今日要講嘅係 Hook，咁就係由呢個六寸呢間廠出。係啦，其實就係角鬥士版嘅 Hook，咁其實就係出自漫畫《浩克星球》嘅。先講可動啦，佢個頭咧冇嘅，根本嗰條頸係硬嘅，咁個頭可以咁轉動嘅啫，向下望、向後啦、向下啦，這樣嘅啫。咁跟住手部啦，上身嘅可動啦，手啦，喺佢呢個位置可以平舉90度嘅啫。再舉就會甩㗎啦，跟住呢個嘅手臂嘅呢個肌肉啊可以轉動嘅，跟住手咧係其實係一個雙關節嚟嘅，咁但係佢嘅肌肉頂住咗，所以其實只係可以做到單關節嘅效果，一個90度咯。咁我覺得呢度其實做單關節都冇乜所謂啊，冇意義嘅嘢嚟嘅，因為你又唔係即係做一個伸長嘅關節，咁冇嘅，你就係舉手啦，跟住手啦轉動啦咁樣嘅啫。咁呢邊咧就仲難搞。呢邊咧就蓋咗一啲軟膠嘅裝甲俾佢啦，佢軟膠嘅裝甲就好似即係 ML 咁嘅感覺嘅，係啲軟膠嚟嘅，就做一個盔甲嘅。呢啲軟膠有少少限制咗佢可動，一樣都係單關節啦，平移都係比較難啊。呢個嘢會頂住啊！呢嚿嘢咧佢又唔係做咗一啲好似 S-Track 嘅可動噶啦，佢其實做咗一個 joy 頂住佢嘅，所以其實頂住咗佢可動嘅呢個嘢，即係可以拆住佢嘅咁樣嘅啫。咁就會再好啲添嘅，有咩意義咧？呢度係啦，你呢度應該要做一啲好似 HF 嘅一啲可動嘅裝置啊嘛，即係令到個甲可以褪上啲、褪後啲，去避免佢棘住。咁佢冇做啦，所以就棘住咗啦。因為上身可動係一半嘅，有一個蝴蝶關節啦，可以佢好易甩添。呢度咧可以增加佢嗰個做咗一個順碌呢隻上翻手先，甩添。跟住佢喺度綁咗條膠帶啦，呢條唔係布帶啦。係一條膠嘅帶，係做一個扣啦，腰帶啊咁嘅扣啦。咁佢呢個扣其實咧，即係有個配件啦，可以換成呢個金色嘅啦。係啦，你就可以換咗呢個金色嘅版本啦。但係我係覺得都係嗰個問題啦，繼續係不過呢個蓋個可動個設計其實唔係做得咁好啊。喺度咪歪咗咧？呢個扣咧睇說明書，呢個扣係喺呢個窿呢度嘅，點解會歪咗出嚟嘅？係咪我推翻佢先睇下得唔得先？因為呢個位有個窿咧，係插呢個劍嘅，喺佢背脊度嘅，舉落去棘住個帶。咁另外咧，佢好都係用咗好多磁石嘅設計啦，而家好興嘅就係啲頭設計 V-Toy 教落嘅醒目嘅設計啦。之前都講過，就係拆咗佢啦，跟住就可以換頭盔啦。風模型都係咁樣設計。咁佢有一個銀色嘅頭盔啦，跟住一個咧就係升級版紅色嘅頭盔。咁其實浩克星球就係講浩克去咗呢個嘅，即係人類有個計劃，佢被逼嘅啫。人類有個計劃就係覺得佢係地球災害，跟住就呃咗佢上火箭，射咗佢出太空咁咯。咁跟住佢去到呢個星球又即係稱霸咗呢個星球，成為咗呢個星球嘅王咯。係啦。Marvel Legend 出過一個就係佢老咗嘅版本咯，係啦，咁咪喺呢個星球用生兒育女添，仲有個仔叫斯卡添，係啦，咁跟住所以係角鬥士嘅造型嘅。咁頭雕方面啦，兩個都係磁石嘅，可以吸翻一個頭盔啦，同埋吸翻個頭髮嘅。咁一個咧就係一個咬牙切齒啦嘅一個樣嚟嘅，佢冇一個正常唔露牙齒嘅樣咯，即係認真樣係冇嘅。跟住一個咧就係擘大個口叫嘅一個樣啦，有一個配件啦係裝喺隻手上邊嘅，套落隻手度係令到佢更加即係另一個版本啦，換咗一個金色頭盔嘅版本襯翻佢嘅。咁跟住背脊啦，其實呢個位咧，我懷疑佢個窿係即係我呢個錯版咗嘅，呢個窿應該係對正翻佢個背脊佢個窿嘅。咁因為佢係負責插翻個劍落去佢嘅背脊度嘅，咁啲好 ML 嘅設計啊！好中意喺背脊開個窿啦，就插呢個劍嘅左可以擺一把大劍，把大劍就呢把啦，都幾靚嘅，做得係就插落去嘅。呢啲配件全部都係裝晒喺個上身度嘅，可動啦、腰啦，其實算係咁嘅腰，左右兩邊都算係順嘅，向後啦、向前啦，可以即係扭出嚟咯，配合啦，一個90度係可以做到嘅，咁算係咁啦，唔大可動。坐低啦，冇問題。跟住到下半身嘅可動啦，呢度咧佢係一個嘅軟膠啦，呢度佢係條暴虎嘅。咁我覺得佢下身個壓體係算做下壓腿係做得唔錯，可以做到咁多嘅。
一個壓腿一字馬啦，雖然都幾核突下嘅，佢下邊嗰個露出嚟個關節嘅設計。跟住一個其實雙關節嚟㗎啦，不過都係啦，一樣嘅，就係佢冇考慮過個肌肉嘅設計啦，所以都係好明顯肌肉有頂住嘅結果啦。咁嘅，所以其實而家好多人都要解決就係有可動得嚟，但係呢個雙關節要靚仔咯，咁樣嘅。咁但係佢就好似冇考慮過，所以個可動唔算特別高啦。咁你話要做呢啲咁嘅壓腿嘅呢啲嘅動作都做到嘅，都可以嘅，係唯一真係要做一個夾腿，佢就真係頂住啦，會俾呢個大腿嘅肌肉頂住，冇辦法啦。跟住佢有個其實佢有接地嘅，但係佢因為做咗隻鞋咧有接地嘅，隻鞋個膠係頂住咗佢嘅，佢呢隻腳都有做接地嘅。咁變咗其實係冇意義嘅，而家做咗嗰啲嘢，即係好似老乜咁咯，做咗但係冇 feel 咯，冇用咯咁嘅。跟住其實佢都做呢度有個腳踝嘅可動嘅，都係一樣會俾呢個膠頂住咯。係啊，我唔明點解呢度要一條嘢過咯，唔可以做多少少嘅，或者諗多少少嘅。跟住向後啦，有嘅都係俾呢嚿嘢棘住咗啦。所以其實我覺得呢個嘅可動係俾呢個膠限制咗啦。咁跟住左右兩邊嘅可動佢有做嘅，因為呢個係一個圓形嘅波災嚟噶嘛，所以左右兩邊都 OK 嘅。我覺得反而兩邊就冇嘢頂住，個可動算係唔錯嘅。咁樣嘅個可動就係咁樣啦。我覺得就以大隻佬嚟講係合格嘅一個可動啦。雖然我覺得可以做得更加好啊。咁樣嘅。咁跟住手型方面啦，嗱，佢話呢個係Hook嘅一個拍手嘅一個手型啦，未必俾你㗎，但係呢個一啲啲角色就會有啦，拳頭啦，跟住一啲咧，因為佢咧係要拎武器，所以就有拎武器嘅手啦。一啲啲嘅有啲Hook都唔俾，因為都唔會拎武器嘅，最多都係拎一啲其實Hook比較現代啲噶嘛，最多會拎一啲士巴拿咯，或者鐵通咯嘅水管啦、飛彈咯就會有啦。咁跟住就係Hook最經典嘅啦，一個咬人嘅啦，同埋揸住嘅一個可動啊。手型係基礎咯，一般唔算特別多，不過Hook一向都唔多手型嘅。咁跟住仲有啲武器啦，例如流星錘啊、開天斧啊，咁都有做到啲舊化特嘅。跟住亦有啲細紋嘅，咁啊算係做得唔錯嘅。係啦，雖然我都係覺得個感覺同埋個上色就好似 ML 或者係似 MS 啊 Marvel Secrets 啊，個感覺好似 Marvel Secrets 嘅武器咁樣咯。呢個質感都似 Marvel Secrets 啊。係啦，咁跟住另外啦，仲有真係好似 Marvel Secrets 呢兩個盾。有兩個盾啦，一個方盾啦，一個圓盾啦。咁其實佢都有多配件嘅，一啲角鬥士嘅配件啦。跟住頭先講嘅一把劍啦，劍有一啲崩痕啦、殘舊化啦、蝕咗嘅感覺啦。跟住都有做到啲崩痕啦，咁係個帽做得唔錯嘅，示範咗啦。咁樣嘅配件就係咁多嘅。咁之前買咗個Hook啦 Marvel Legend 嘅，有個 Maximum 嘅版本啦 ，Maximum 嘅Hook啦，咁對比咧，其實 Maximum 再肥過去，同埋大隻過去少少嘅，係啦，咁佢嘅Hook都係咁樣嘅。跟住我哋揀翻 FF 啦，係啦，有啲人咧就覺得，因為佢遲啲都會再出Hook嘅，根本其實就係用緊呢個 body 嘅啫。咁啲人擔心嗰個 size 啊，覺得佢好似好細隻，因為其實佢同我講話係佢會送個門係的士門，但係個的士門好明顯係做咗呢個 size，但係一架的士個門邊有咁大啫。所以覺得個比例好奇怪啦，咁我唔知啊。嗱，而家開緊訂嘅嗰個Hook嘅版本啦，同呢個一樣嘅，即係冇咗，擺明就係冇咗呢啲裝甲，移除晒所有嘢嘅。我諗個可動會好啲嘅。咁呢個就係 SHF 嘅Hook啦，係啦，佢其實大隻過 SHF 嘅Hook嘅，係啦，個比例上。跟住我哋搭翻啲正常嘅 SHF 啦，我就中意用超人嘅啦，用咗好多年嘅特利加做一個比例嘅啦。大家其實好中意咗一個比例嘅，雖然我唔中意用尺啫，咁樣嘅佢喺手先阻住晒，吞翻上去先。係啦，咁如果個正版嘅 SHF 咧，其實就會去到佢嗰個條腰嗰度啦。係啦，咁其實就始終嗱 SHF 都係襯翻 HF Hook 嘅，因為呢個Hook係電影版嘅Hook嚟嘅，個比例係啱啲嘅。咁對比佢咧，其實就會大啲嘅。其實我哋用翻 Mesco 啦，Mesco 就會襯翻佢嘅，係啦。Mesco 會去到佢心口，咁都會似翻即係你見到平時Hook嘅比例啦，咁樣嘅。咁你話係咪真係需要揀佢咧？第一啦，我印象中個鬥士嘅Hook咧，以前有人讚過我覺得我買啖冇開嘅Marvel Secrets 係出過嘅。咁可動咧係差啲啦，同埋應該同佢差唔多，大概都係7寸嘅。咁跟住
ML 我唔記得咗有冇出過，跟住 Masco 有出過電影版嘅，係啦，因為電影版都有做到一個版本就係講佢俾人掉咗出宇宙啊嘛，係啦，咁跟住佢係做角鬥士嘅，其實就係致敬漫威呢個嘅浩克星球啦嘅故仔嘅。不過浩克星球個故仔係後尾佢即係翻嚟地球報仇嘅，因為佢好憎啲人類即係好憎，好似係光照會掉佢嘅，係光照會掉佢出地球，因為覺得佢地球禍害啊嘛。咁係即係外星咪得啦。我覺得呢個係好現實嘅一個問題咯，就係即係你班友嘅污染就係掉去其他國家就唔係污染嚟咯。係啊，你即係有災害，你掉去人哋國家就唔係災害。呢個邏輯係好西方嘅故事敘述咯。咁呢個故仔都係咁講嘅啫。佢翻嚟係報仇嘅，係啦。咁所以佢其中嗰個後尾佢老咗係變成萬王，因為已經係做咗王噶啦嘛。係啊，嗰個版本好勁噶，嗰個老咗係佢都好抽噶咁嘅，同埋特別聰明噶啦，開始係咁嘅。咁呢個就係佢啱啱初到變成角鬥士嘅版本啦。好似電影版同佢係好似嘅，我記得。即係點解佢會喺嗰個星球度即係奮鬥啦咁咯？咁個古仔大概都係咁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即係如果你講翻即係 figure 嘅，我覺得咧，首先呢個位嘅設計有問題啊。呢個位嘅設計唔應該係做一個唔可動嘅甲啦，你應該要做一個有可動機制嘅甲咯。係啦，呢個位你唔可以就咁做一個桶啦。咁樣你變咗冇意義嘅，你可動係棘住嘅啫，只係咁嘅。咁跟住同埋都係啲巨人嘅問題啦。即係你有冇考慮過呢啲都係咁咯？係啦，即係冇考慮過一啲巨人咧可動嘅時候，嗰個肌肉會頂住咗佢個雙關節啊。係啦，呢個就會唔會有更好嘅方法咯？限制咗佢可動啊，因為今時今日太誇張嘅可動實在有啦，所以個要求有上升嘅。但係其實即係你問我嘅，一般其實做好其他牌子都係咁嘅嘢。你睇 HFS 嚟㗎，都係雙關節㗎，但係做到肌肉頂住啲肉，咪變咗單關節咯。係啊，但係係同一樣嘅邏輯嚟嘅。咁嘅，佢係今時今日，因為真係有嗰啲咩冰感啊、3號色啊，先開始係諗呢啲即係新奇啲嘅設計，同埋調翻轉佢嗰個蝴蝶關節咯，有啦，但係其實會頂住咯。嗱，ML 都有諗過㗎，佢就中間做咗個軟膠咯，係啊，咁佢做個拍掌，好明顯夾起上嚟舒服好多咯。你嗰個都有嘅，你係做過一個係啦，你都做到一個好啲嘅，因為你有做到蝴蝶關節噶嘛，所以你都可以做到夾手嘅。咁但係冇 ML 咁好咯，感覺上係啦，個夾手嚟講都得嘅，你都得嘅，冇問題嘅，你都做到嘅。我係好似呢個嘢係 QC 嘅問題，有偏移咯。我覺得問題不大嘅，即係呢個咧，我覺得移得唔好咯，可能要推翻佢咯。因為佢話呢個咧其實應該係喺佢呢個窿度咯，唔緊要啦，我又覺得冇乜所謂，插到嘅嗰把劍。其實佢仲有個王座㗎，係啊，但係我覺得冇乜用嘅，同埋好亞位，所以我先冇買嘅。王座可以擺佢啲武器嘅，咁樣嘅。好啦，咁基礎係咁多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